啊？我姓蕭，叫大包。燒大包，係啊，姓燒大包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呢個魔術咧好特別嘅，唔單止你嘅，仲需要其他嘅觀眾幫手。我哋會用到一樣嘅嘢，唔知大家細個嘅時候有冇玩過？咁快已經有人知道嘅，係咪睇過㗎？係冇錯，就係一啲魔方嚟嘅，就係。其實咧呢一啲魔方咧，你見到有好多個魔方，而且咧今日咧我哋會用到嘅係呢一個咧。咁咧，你會見到我可以扭亂佢啦，每一個魔方都係一啲隨便嘅魔方嚟嘅。咁咧，你幫我隨便指任何一個觀眾，你中意邊個嘅話，你就可以指邊個。但係今晚唔可以打翻屋企，淨係指啫。有冇想上㗎？唔使上嚟嘅，喺台下邊得㗎啦。你指佢，邊個你指邊個？各位，唔係等先，舉手嗰個定係你指呢位？舉手嗰位小姐啊。OK， 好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時候，呢位小姐啊，你可以揀呢度任何一個魔方都可以嘅，你想揀邊一個？左下定第二個係咪？呢個係咪？我冇搞錯，因為有啲時候咧啲方向咧有啲難搞嘅。OK， 呢個時候我想你將呢個魔方攞俾嗰位小姐，係啦。然之後你隨便喺手上面打亂佢，但係唔好還原佢。OK， 同埋你唔好整還原。呢個 OK 好，呢一個好啦，咁我就攞出嚟，將你俾嗰位觀眾，係啦係。咁咧，既然今日咁開心，係咪？大家咁 high 啊！依家係啊，大家好似 friend 咁樣，依家真係不如揀多個啦，好嘛？有冇人想揀㗎？可以，嗰個雲哥，你想揀邊個？第二行第二個。第二行第二個，邊個第二個？係就係你指嗰個。我指嗰個係 OK 好，咁我就將呢個咧攞出嚟先，然之後咧俾呢位觀眾係啊，好啦，然之後你將個魔方咧打亂先，好似我咁樣隨便打亂，然之後你一個咧過嚟喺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咧我想你好似我咁樣伸隻手出嚟，咁咧托住呢個魔方，然之後攞住佢，你都攞住佢咁樣。其實咧顏色咧會引起好多嘅想像嘅，你會見到好多嘅嘢。呢個時候我想你望住個魔方，你都望住個魔方。然之後咧睇下個魔方有啲咩特別，然之後咧我想大家你攞住魔方嘅幾位，諗一下一個角色啦，或者一個藝人啊，或者係一個動物啊，乜嘢都可以嘅。其實每一個觀眾你哋都可以喺心裏邊諗住一個都可以嘅。OK， 諗下，然之後咧你諗唔諗到？呢位紅色衫嘅你諗唔諗到？嚇？哆啦 A 夢啊嘛？最近係咪睇到啲咩特別嘅漫畫？你唔識笑嗰啲，你啲童年已經壞晒嘅。可以係明星。你唔使咁仔細嘅。係啊。貓係咪 ？OK 好啦，你咧望住個魔方，你都可以見到、睇到或者係 feel 到係咪 ？OK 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想大家幫一個忙，就係再扭亂少少嘅扭計骰，隨便扭亂都可以㗎啦。然之後咧，會幫我將三個即係隨便揀一個任何一個人，然之後將佢嘅魔方攞上嚟。呢位係嘛？好。然之後呢個時候你有一個選擇，就係你可以揀將呢個魔方擺喺任何一個位置上面，邊一個位置都可以。右上角。右上角係咪？即係呢個。你真係好中意呢個位。唔得，唔係問題。冇理由唔得嘅，係男人唔可以成日話唔得嘅。好啦，我揀呢個魔方，係啦，任何一個都可以。然之後你再俾我。好啦，然之後你想揀擺邊度啊？擺一個位置啊。一個位置。多謝晒你。擺呢度啦，好嗎？邊個？呢度。點解要諗咁耐？點啫？呢度。呢度係咪 ？OK 好。因為我唔 confirm 大家聽唔聽明我講嘢嘅。仲有最後一個啦，幫手翻嚟。好。然之後呢位小姐你想擺翻喺邊度位置啊？嗰個位置左下。即係呢度係咪 ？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因為咧其實咧我都唔記得咗原本個位置喺邊度啦，但係多謝你嘅提醒。最後呢個咧，我諗你都冇任何嘅選擇，就只能擺翻喺呢個嘅位置。OK， 好啦。咁咧你會見到咧，其實每個人咧望住個魔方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唔同嘅想像嘅。OK， 記得頭先嗰啲魔方係你哋自己隨便打亂㗎嘛，係咪？大家亦都可以見到，你可以揀到呢度任何一個魔方。我唔知點解今日大家會咁樣揀，而且會咁樣打亂嗰啲魔方。你啱啱望住個魔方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啲乜嘢？或者係啲嘅角色或者係咩嚟㗎？馬里奧。馬里奧王。OK， 我唔知點解。今日好神奇嘅。
大家只要發揮下你哋嘅想像力，你就去想像下馬里奧就會喺呢度出現。想像到嗎？睇住呢邊係比較難想像啲嘅，因為其實真正嘅魔術咧唔係喺呢一邊，而喺另外一邊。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哋共同完成嘅一個挑戰，各位觀眾。係咪完全唔知點解？係啊，魔術就係咁噶啦。